魔術拉鏈，得未啊？仲未得啊！得未啊？仲未得啊！得未啊？我得啦，我都得啦，我得啦，我得啦！好啦，爭奪鮮肉包嘅3分鐘卜哩哩，現在開始。咁我而家嚟噶啦，我睇下先，你哋喺邊度啊？揾到春夫啦！咁快就俾人揾到啊！以為越危險就越安全，太天真啦！好啦，下一個。你做緊咩啊？喺度曬太陽？啊？我哋玩緊卜哩哩啊，玩卜哩哩，居然玩埋啲咁幼稚嘅嘢啊！係有原因㗎。嗯？你睇喺水管上面，係鮮肉包喎。係頭先神成先生請我哋食㗎。呢度有4個包，但係我哋有， 5個人。咁樣好難分喎。咁好簡單啫，我就食2個啦，我哋就每人食半個。咁樣點得㗎？既然係咁，就用卜哩哩嚟分勝負啦。由我去捉人，限時3分鐘。當我揾到所有人出嚟，就係我贏。到時所有包都係屬於我。相反嘅話，只要冇俾胖虎發現，就可以拎走啲包去食㗎啦。揾到安紅啦！仲剩低2個。連安紅都根本冇地方俾我哋匿埋。真係太唔公平啦！好啦，魔術拉鏈，係咩嚟㗎？唔理喺邊度都好，只要將佢裝上去，就可以將佢拉開。嚟啦，入去匿埋啦！實喺嗰度。佢嚟啦！小夫，哇！喺度嘅。咁奇怪都有嘅。嘟嘟嘟嘟嘟嘟嘟開咗啦，係好機會啊！而家你啫，而家剩翻37秒，俾啲心機啦。冇所謂啦，剩低嘅時間我守住喺呢度就得啦。太奸茅啦，要咁去揾啦。唔好嘈，而家邊個贏就邊個話事。好熱啊！頭先跑嚟跑去，搞到好熱啊！剩低最後15秒。呢啲鮮肉包全部都係屬於我㗎。